咧今日又去咗花圃啦。今日天氣唔好，所以就同三堂散完步咧，就冇去狗公園。嚟咗花圃之後咧，就發現咧有藍色嘅蘭花同粉紅色，超級靚啊藍色。咁我係會睇翻盤嘅。三送，你揀邊盤啊？咁同埋而家太陽花嘅季節都有啦，先都係個幾一盤，即係開晒。三送，你揀邊盤藍色？咁你攞啦。咁三送爹哋咧就話要呢盤。因為呢盤仲有花冧開嘅。OK，咁揀呢盤啦，去。跟住睇嚟呢啲，一般我都有嘅。其實我嗰日都買一棵嘅，但係翻屋企好唔小心嘅時候，佢就跌咗喺地下，就爛咗啦。冇推車啊？有啊，頭先嗰個車咪我，有啲白色啦。其實頭先我都見到啲繡球花嘅。呢度嗰啲都可能係，咁啊16個幾，係啊，呢度都有啲繡球花，咁呢度呢啲就細棵啲，所以咧就平啲啦。買花泥買咩？花泥啊！買花泥。呢個紫色，哇，好大棵啊！係咪出晒啊？仲出唔出㗎？有啊，嗰度仲有嘅啦。呢棵啊嘛。不放。俾你睇下啲花。其實呢個粉紅色都好靚。16個幾啊呢盤，我幫佢扮個靚靚嘅，睇呢度呢啲，哎呀，睇唔睇到？粉紅同藍色，哎呀，靚唔靚啊？老公，太陽花會唔會好吸引啲蜜蜂？太陽花會㗎。好恐怖喎！而家有啲蜜蜂喎。蜜蜂先緊要喎。蜜蜂，但係佢會嚟針，佢會嚟針我。咦？呢個係唔同色嘅喎，不如買個唔同色嘅好嘛？咁麻煩你幫我拎起呢盤先。我哋呢盤唔要啦，我要盤唔同色嘅。但係你幫我喺度揀盤，其實呢個價錢係平啲，咁又有唔同色，你揀啦。OK。呢盤仲有花冧。OK，放落去啦，唔該。我揾泥。去揾泥，但唔好買咁大盤泥喎。換泥啦，換泥啦。你睇下啲花盆。咁好咧，三爽咧就喺架車度，但佢實在咧好想入嚟啦，所以就只可以帶埋佢入嚟。我帶你哋去睇下啲。呢啲幾高身，呢啲就要14個幾啦。呢度有啲14個幾啊！哎呀，有狗，三十見到狗仔咧，就會狂吠㗎啦。咁陣間先去睇太陽花。
紫色都好靚。通常咧就好想同其他狗仔 say hello啦，咁但係咧係唔可以嘅。人哋嗰隻狗仔咧係黑色嘅，大隻啲，所以就乖啲啦。我呢隻咧細狗咧就成日都吠嘅。太陽花嗰邊，我想去買嘅，轉個頭先。啲太陽花走咗啦，因為啲太陽花俾人推走咗。哇！你做乜買咁大包嚟？唔係好大包㗎，都細包㗎呢包。冇橙㗎，我哋屋企從來都冇橙啊！你買過？車咧？咦？架車喺邊啊？俾人收咗咩？唔係唔嘛？係啊！頭先架車喺邊啊？頭先啲太陽花俾人收咗，太陽花好似佢哋喺嗰邊嚟㗎一個碌一個碌咁樣碌咗。嚇？係咪仔有冇啊？係啊，去睇啊！你拖住佢啊！ OK。你小心啲，捉住有隻狗喺度。有啲花盆幾鬼貴。呢間唔係我嗰日 po 上去嗰間，呢間係另一間，因為嗰間太多人啦，個泊車，所以就嚟呢一間啦。係喎，唔知點解要收晒啲太陽花喎？頭先喺嗰度喎。唔知係咪啲太陽花未賣得住？買得呢盤辣番蛋30蚊。
未開嘅就2個幾，幾大 Vineyard 嚟嘅，未開咯。係啊，正式嘅 Vineyard，佢要另外啲泥嘅。又要另外啲泥。你嗰隻大頭花都係要另外啲泥嘅。咁我屋企好鬼多泥。都唔係但呢啲係咪會開㗎？我而家都喎，未呢啲會開開。嘅。呢到時先會開嘅。呢啲我哋嗰日就買一半。呢啲同嗰啲有咩分別啊？呢啲都係啊。呢就開咗，呢就香。屋企有盤喺度謝咗啦。唔係嘛？咪買咗咯，我求日。點樣種埋一齊？大地方。嗯。大地方啊！咁我哋冇大地方種喎。我哋有個大啲嘅即係嗰個咩？要擠嗰個。有隻狗啊，頭先見到佢啊。人哋好乖啊。啲泥幾大劈呢啲咩啊？啲肥料嚟嘅，咁多肥料嚟呢啲啊！我哋種番茄食嘅。就係咯，冇啊，唔見有啲太陽花又俾人收翻啦。去攞翻架車走咯。但係 Benny 如果種落呢啲盤嘅話，佢就發唔大。哇！我哋邊有地方？我屋企勁細。